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好多魚骨啦，咁就知我哋今次係做魚湯嘅。我哋今日就會做魚高湯啦 ，fish stock。咁呢一堆魚骨咧就係我哋上次開魚剩低嘅魚骨啦。咁另外會外加多少少魚尾嘅，咁大概1磅左右啦。啲魚尾都係揾啲凍肉鋪問佢哋有冇剩低嘅，唔要嘅，咁佢哋應該有嘅，因為切魚有剩嘅，咁就叫佢賣俾我咯。咁都平嘅，35蚊1磅，咁有埋啲肉仔。咁因為我哋就會用呢一堆嘅魚骨嚟熬一個魚湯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做俾大家睇啦。咁做 fish stock 嘅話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將啲魚尾、魚骨斬開佢。斬到佢細細嚿，容易出味咁就得㗎啦。咁因為魚咧，我哋唔可以煲太耐㗎，煲得太耐咧，佢就會有種怪味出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要盡量斬到好細嚿，咁方便佢出味。之後就再 reduce 佢嘅。所以咧就唔一定係所有嘅湯煲得越耐越好嘅。咁海鮮湯就除外啦。斬碎晒啦，呢度已經。咁有啲仲係好大嚿咧，可以再斬多一下嘅。跟住就嚟斬我哋上次剩低嘅魚骨啦。魚頭咧，我哋就唔好嚟煲湯嘅。因為佢太大咧，咁就先開咗佢為2先，跟住就斬碎佢啦，可以。所有骨頭切晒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啤水嘅。啤水因為咧，等佢入邊啲血水係出到嚟啊，咁你煲嗰時咧就唔會腥啊，即係同埋冇咁濁啊啲色。同煲雞湯嘅方式係一樣嘅，我哋要先啤咗水佢先。咁喺啤水嘅同時，我哋就會處理埋啲三寶噶啦。所有都準備好晒啦，三寶全部切粒粒啦。另外我哋會再加多一個啲嘅白色部分嗰度咧，我哋就會一樣切到去細細粒啦。因為今次魚湯我哋大概煲佢45分鐘嘅啫，所有菜碼連埋渣之後會撈起再 reduce 多一陣嘅。其實唔可以煲太耐，全部一定要切到好細粒，令到佢盡快可以出到味。另外會再加白酒嘅，白酒咧個份量就會等於我哋水嘅份量 10%。而家依度大概係1200 gram 嘅魚骨啦，加埋晒菜碼，我哋大概就會落3 lit 嘅水，落300 ml 嘅白酒落去一齊煮嘅。做法同雞嘅高湯差唔多嘅，先會喺個底嗰度落晒所有魚先啦，加晒所有菜碼，先落呢半嘅水，睇下夠唔夠位。咁嘅情況咧，我哋就先落2 lit 嘅水，跟住開火，攪一攪勻佢。然之後落綠色嗰 part 嘅 bay leaves， 可以落幾粒黑胡椒，跟住1個 tablespoon 嘅 thyme parsley， 可以落埋鮮佬子，但係唔好落咁多，因為驚佢太搶個味都係。我哋就會落1個 teaspoon 嘅。如果你哋買到新鮮鮮佬就最好啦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就用鮮佬子頂住先，攪勻佢。頭先我哋講過嘛，我哋白酒係水嘅 10%， 我哋呢度落咗2 lit 嘅水，我哋就會落200 ml 嘅白酒。而家就係等佢滾起先，之後又係先冇嚟，今次就先45分鐘，然之後我哋就會隔晒所有渣，然後再 reduce 多一陣嘅。海鮮同埋魚嗰類咧特別少少嘅會係，雖然程序上好似同雞嘅高湯係一樣啊，咁但係其實當中有少少分別咯，因為佢魚嘅高湯咧唔可以煲太耐啊，因為佢魚咧唔知點解佢煲得太耐會有陣苦澀味出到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只能夠連埋所有材料一齊煮佢45分鐘嘅最多，跟住就撈起晒佢，跟住你就可以再 reduce 噶啦，差唔多準備滾啦。咁你見到而家面頭咧，佢有啲係泡泡啊，咁嗰啲泡泡咧其實污糟嘢嚟㗎，即係佢魚骨裏邊嘅血水啊，同埋魚肉裏邊嗰啲雜質啊，呢啲泡泡咧，我哋等佢滾起多少少嗰時咧，我哋就會一次過撈啦。咁樣開始滾啦，轉細火，先冇嚟佢45分鐘。咁嘅時候咧，可以撈走面頭啲泡泡啦。而家已經夠45分鐘啦，咁我就可以熄火，跟住就隔渣，隔完渣之後我哋再 reduce 佢一陣，等佢個味可以更加濃郁嘅。咁已經隔咗第一次啦，再隔多一次，等入邊啲細微嘅渣都可以出到嚟嘅。我哋就會洗翻乾淨個煲，然後 reduce 多佢一陣嘅。
就我自己咧，我自己通常咧就會 reduce 到佢大概得翻1/4嘅，即係如果我哋2 litre水嘅話咧，咁我就會煮到佢得翻500ml，就會變咗濃湯寶嘅，唔緊要嘅，因為你濃湯寶之後咧，你其實係易於收藏嘅。之後咧，我揾水稀釋翻佢咧，其實就會變翻個魚高湯噶啦。咁視乎翻大家咯。咁如果可能我唔想去到咁盡嘅，咁你咪 reduce 到一半，大概1 litre左右咯。但係如果屋企冇咁多位嘅，咁可能想易於收藏嘅，就好似我咁 reduce 到佢得翻500ml左右，變一個濃湯寶。咁你用嗰時就方便咯。一樣咧都係要先煲翻滾佢，之後先至 reduce 嘅。滾啦，轉細火，一樣都要將面頭嘅布拔走佢。而家差唔多啦，見到佢而家得翻好少嘅啫，差唔多見底㗎啦，已經去到呢度，大概都係得翻500ml左右嘅啫。我哋就可以熄火，然後再過一個篩，因為佢喺不斷濃縮嘅期間咧，佢可能面頭會有一陣薄膜啊，或者可能有啲焦咗嘅地方嘅。再過一個篩，將呢啲嘢隔咗佢出嚟，份量都比較少啊，就可以直接倒㗎啦。碗咧就係我哋做嘅魚高湯啦，俾大家睇一睇有幾多下剩低。由2 litre嘅水煮到去大概得翻700零 gram 咯，可想而知而家個味道係有幾咁濃郁啊！已經呢個魚高湯亦都已經完成咗噶啦。之後咧，如果要用嗰時咧，我哋就可以稀釋翻再使用就得噶啦。大概你將呢一度嘅份量加多1倍，例如可能我呢度攞300 gram 嘅，咁我另外再加300 gram 嘅水，咁就已經得噶啦。魚高湯亦都完成啦，希望各位中意啦。咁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